咩日子咧？嗬？哎呀，該會咯，呢個母親節限量版嘅袋好襯我喎。你咁有氣質，拎個紙袋都咁靚啦。哎呀，你過嚟啦，睇下啲化妝品啊！阿媽要化下妝，扮下靚啊，保養下噶嘛。你啲自信啊，就係買少見少啊，嘥咗你配合啲化妝品，整污糟晒塊面啊！張師奶話呢個盤啊，好嘢嚟㗎，孝順仔不二之選啊！媽，孝順啊，梗係要啦。講到尾，你都要有啲心意送俾阿媽啩？嗱，捉實，唔好放手，唔好杯酒，啲空氣好緊要噶，唔好同我嚇，嗦多兩啖。你本聖經都有話啦，上帝吹啖氣俾亞當，就係一個有靈嘅活人啦。你好好彩，唔好放手，捉緊上天送俾你份禮物，最緊要嘅就係嗰份心意啊！估唔到你都好着重身心靈健康噶噃。咁啦，不如你跟我返教會啦。我每秒幾千萬上落，點同你返教會啊？咁今晚返嚟食飯啦。唔返啦，可唔可以借住2嚿水嚟先啊？同你傾咁耐，我遲到啦。又話幾千萬上落。冇帶散紙出街嘛。